呢個地方咧就勝在咧好有特色啊！淨係睇個外觀咧都哇型啊，型到痹啊，冇得頂啊！我今次咧第二次嚟坤甸市，咁啱咧有人介紹咧就嚟到呢個金東嘅蕉呢度，我而家行入去睇下入邊個環境係點樣好有印尼特色嘅，全部都係嗰啲建築咧好有特色啊，係啲嗰啲咁嘅嗰啲茅草啊造成嘅。你睇下係咪好有特色咧？今日我就分兩個部分啦呢個部分咧就介紹個裏邊嘅環境啊個氛圍啊。你哋睇下嗰啲座位咧，係咪好有特色咧？每一個座位咧好有特色，好似啲茅廁又唔係茅廁裏邊咧嗰啲座位咧就好似嗰啲日本式嘅，就坐喺度食嘢嘅。繼續行。咁呢度咧有條橋喎，就叫做呢個Jalan Bersama Kita Sampai Tua我哋一齊行一直到呢個到老行到老原來咧佢每一間茅屋咧就等於係一張台咁樣嘅形式嘅。好啦，暫停。